咦，我中咗獎喎，撳入去睇下點拎獎先。喂，唔好亂咁撳啊！而家好多詐騙電郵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撳咗好大件事噶。咁危險㗎依家？啊，冇錯啊！釣魚攻擊一直喺網絡世界度咧一個犯罪常見手法嚟嘅。員工一個唔留神咧，就會墮入陷阱噶啦。所有企業必須主動採取防禦措施。安妮卡米尼特嘅電郵安全方案協助企業防範各類安全攻擊，包括釣魚電郵、勒索軟件、惡意連結等。透過先進嘅威脅監測技術、郵件過濾系統同埋安全政策管理，企業就可以有效阻止可疑嘅郵件，防止資料外泄啦。另外一個常見資安漏洞就係辦公室打印機啦。公司嘅商業機密、客戶資料點可以喺打印機呢一關失手呢？好多人都會忽略咗，打印機其實係處理公司最敏感資料嘅網絡核心之一。一次性嘅疏忽可能導致到嚴重嘅資料外泄，或者被勒索軟件嘅攻擊。而 Konica Minolta Bishop I Series 打印機就內置咗一系列嘅保安功能，仲可以選配 Bitdefender 掃毒軟件，對打印機上嘅列印作業掃描傳真，對保護檔案中嘅病毒同惡意軟體進行即時掃描，保障裝置同網絡免受感染，並確保資料處理安全，咁就用得更加安心啦。咁以後就放心晒。咪住，仲有㗎！除咗網絡安全之外咧，Konica Minolta 咧亦都提供巡邏機械人同一系列嘅解決方案，佢哋24小時工作，咁就可以全天候守護你哋嘅辦公室啦。Konica Minolta